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嚟到日東酒店嘅普慶餐咧食自助午餐啦，就每位293。咁就點解嚟呢度咧？就係因為本身以前都嚟食過啦，都差唔多都係3-4年前啦。因為我阿媽係幾中意嚟呢度食嘅，咁因為佢有蠔啦嘅關係噶嘛，有生蠔食噶嘛呢度，所以咧就我決定今日咧就嚟呢度啦。同埋咧，因為佢啱啱咧就轉咗個主題，所以咧我就揀咗佢轉咗主題嘅第二日嚟食。咁就而家開始啦。佢呢度嘅自助區咧就分類得幾清楚嘅，咁咧最受歡迎咧就係呢啲生蠔啦。咁今日嘅生蠔咧就係日本蠔嚟嘅，佢呢度洗蠔都算洗得幾乾淨嘅。喺生蠔隔離咧就係凍海鮮區啦。咁今日咧就有5款嘅凍海鮮啦。喺凍海鮮隔離咧就擺咗2款泰式海鮮啦，分別就係八爪魚同埋生蝦。呢一碟咧就係第一轉嘅生蠔。咁咧，我而家開始試咗生蠔先啦。都幾大隻嘅，冇乜腥味嘅，就我覺得係合格有餘嘅，即係佢收300蚊唔使。咁佢俾呢個質素嘅蠔咧，我會覺得係收貨嘅，合格嘅。但係你話係咪好好食咧？咁佢未至於嘅。我一陣會再翻出嚟攞多一轉，我覺得係可以再試一次嘅。呢個咧就係第二轉所攞嘅生蠔。呢度啲凍海鮮嘅選擇都唔少嘅。頭先出去見咧就有青口、有蜆、有麵包蟹啦，又有小龍蝦啦，同埋仲有2款嘅泰式嘢，就生蝦同埋佢個八爪魚。咁乾身嘅，即係因為有陣時出去食嗰啲青口咧係好乾，好似啲擦皮膠咁。首先食第一隻嗰陣時係有沙，跟住其餘試過呢2-3隻都係冇咩問題嘅。下地隻啲蝦冇乜甜，冇即係個味道就冇乜味嘅，其實同埋有少少霉霉地，我覺得。包蟹就係合格以上啦。咁你俾個分數，我估我大約就俾60分、65分啦。咁喺裏邊咁多款海鮮裏邊，算係最好食嗰款啦。我覺得最難，即係最質素最唔值得一食咧，就係嗰啲蝦咯。即係嗰啲蝦咧，就真係我覺得係霉啦，冇乜味啦。其他就中規中矩啦。當然佢收呢一個價錢，咁我又覺得我唔會話要求好高咯。當然，如果你話去到如果一個午市自助餐，可能要去到400-500嘅，咁要求高啲。但係呢度就300蚊唔使嘅話，我覺得已經係合格㗎啦。呢度已經係可以。喺凍海鮮隔離咧就係沙律區啦。咁因為今次嘅主題咧就係亞洲風味啦，所以佢喺嗰啲沙律咧就會有印尼啊、日本啊、泰國啊等等嘅款式嘅。咁我就攞咗印尼、泰式同埋日式嘅沙律。個泰式有少少酸辣，個薯仔沙律咧就一定係最穩陣嘅。日本菜咧就會集中晒喺同一區啦。呢度嘅刺身款式咧係偏少。喺刺身嘅對面咧就擺咗天婦羅啦，同埋自己整嘅章魚燒 takoyaki。
佢呢度嗰啲刺身呢，就係真係比較偏弱嘅，即係佢啲成本應該都集中晒喺海鮮區嗰邊嘅。咁啊，三文魚就中規中矩啦。咁佢嗰個臘魚呢，就有少少腥啦。咁即係個八爪魚呢，都叫做咬得開嘅。呢度嘅 takoyaki 啦，就係自己整嘅，就唔係交貨嚟嘅，所以我覺得係真係俾我估，即係我有少少估唔到咯。佢呢度嘅天婦羅呢，就有成5款嘅，但係除咗5款嘅天婦羅之外呢，其實佢啲調味料呢，都係好多選擇嘅。每一款呢，我都夾咗一件嚟試下。呢度嘅天婦羅嘅種類都算多嘅，就都係以蔬菜為主啦。當然佢有魷魚啦，我就先試咗個魷魚先。即係個皮係，即係個皮口係預咗嘅，因為即係你喺酒店自助餐食天婦羅。真係你唔可以要求佢好高水準咯，唔係因為你唔可以同嗰啲你食千零蚊一餐嘅天婦羅店相比，係冇得咁樣比嘅。到魷魚咬得開，我覺得係已經係收晒貨。呢個係蓮藕啦。幾好，真係幾好個蓮藕。我好少會喺自助餐攞壽司嚟食嘅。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因為依嚿板壽司就係我想攞壽司嚟食嘅最大原因。咁燒牛肉咧得一款嘅啫。呢啲燒肉咧我淨係見過一次，之後就冇再補貨啦。用嚟沖餐場邊嘅各式配料啊，咁喺最入邊咧就擺咗少少西式嘢啦。呢一個爐嗰啲嘢食咧，我見到好多人攞下㗎喎。呢個就係巴東牛肉啦，呢個就係炸豬扒配白咖喱，就呢啲炸物啦。咁呢個就蟹粥，仲有啲串燒。去到另一邊呢，就係啲中式嘅食品，都幾受歡迎嘅燒味。好多人飲嘅肉骨茶，我都飲咗少少，都 OK 嘅。個燒牛肉咧，應該係我去咗咁多間裏邊咧，切到最細嚿嘅一嚿燒牛肉，真係呢度半片嚟嘅啫喎，呢個嚿燒牛肉真係細到咁，即係切到咁樣，我都唔係咁識講咯，即係。唔乾啦，係唯獨是就真係可以切唔整少少咯。咁就攞咗啲巴東牛肉同埋白咖喱啦。中式熱葷嗰度咧，我就主要就攞咗呢兩樣嘢，就係豉油雞同埋佢個叉燒，即係嚿叉燒幾腍啦。咁佢都有窿邊喎，啲叉燒。最後呢，就到甜品區咧，甜品區嘅位置呢，就係間餐廳嘅中間位置啦。呢度嘅雪糕嘅選擇都幾多嘅，不過其他甜品嘅款式呢，就比較偏少，同埋佢係比較弱啲嘅。
咁咧我就揀咗個鹹檸七嘅冰條啦，同埋冰菠蘿。我試咗個西多士同埋嗰個香蕉糕，個香蕉糕啱啱炸起咧就好難唔好食。個班南椰子芒果蛋卷咧，嗰個椰子味係幾突出嘅。餐飯就食到嚟呢一度啦，我就覺得以293呢個價錢呢，我係覺得係收貨嘅，因為始終1分錢1分貨，咁你可以俾咁多樣嘢你食，即係咁多款式，即係咁又有生蠔俾你食，係即係你唔可以要求佢哋嗰啲水準係可以好高咁樣咯，但係整體上都食得過嘅，我會覺得係。但係如果你好中意食甜品嘅話咧，依度就真係偏弱少少咯，我會覺得。比起我3-4年前食啦，咁我覺得佢即係有啲人話佢退步咗啦，咁我食完之後就覺得唔係比我以前食啦，就唔係真係話退步咯。下一次咧我就又會去第二間嘅自助餐食 lunch，咁就記得收睇啦，拜拜。